所謂加強版嘅薏米水咧，即係話冇咁單調，唔係淨係得生熟薏米。香港人咧生活壓力好大，咁所以蓮子百合咧係可以凌晨安眠，桂圓肉咧其實就係可以補足到呢個作用。龍牙百合咧，我拎上手咧，可能大家對比會再大啲。普通百合咧就咁樣。碎濕濕，咁但係價錢又唔係話大好多倍喎。湖南嘅蓮子咧係最出名嘅，呢啲就係正雙蓮啦。外邊咧有一個皮冇去掉嘅，嗰皮對我哋身體好好嘅。有條綠色嘅綠色嗰條蓮子心，但係有作用㗎，唔好抌咗佢啊！愛嚟去心火，額頭容易有暗瘡嘅人咧就啱晒。咁你試下粒蓮子，話俾我聽個口感如何啊？好爽脆喎，好似好容易混和喺個，好食係嘛？我見出面坊間好多人咧就會用生熟薏米啦，加片檸檬咧，就話可以有去濕啦、去水腫啦、去脹腿嘅作用，係得嘅。不過咧口感就寡咗啲啦，咁所以今日呢個咧口感會好啲，同埋個功效會再全面性啲。我咧有一個朋友咧去煲蓮子好好食嘅，咁我有一次咧都向佢請教，就係將啲蓮子咧就咁沖一沖水，唔好浸過夜嘅咧，嗱嗱聲咧就將佢倒落去啦。倒落去之後咧，記住唔好收細個火。一路由佢係咁滾，你可能會滾死，你就會收細火，但係千祈唔好，千祈唔好就將佢係咁一路滾到15分鐘之後熄火，咁然後批出嚟就 OK 啦。批完之後咧，唔好再雪，千祈唔好再雪過夜。咁然後咧，你馬上試一粒蓮子咧，你會發覺佢都好鬆化嘅。如果你再雪一晚，佢嗰個蓮子咧又會再收縮翻，於是又會覺得咧成個口感係好實啦，好唔鬆化啦。你首先見到咧，我倒出嚟個顏色好靚嘅。係啊，佢係紅色嘅喎。係啊，所以你就會明白點解咧，我哋會用呢個有膚質紅色嘅蓮子。咁你試下粒蓮子，話俾我聽個口感如何啊？好爽脆喎，同我平時喺嗰啲糖水鋪食嗰啲。係啦，嗰啲比較實啲噶嘛，係咪？係啊，嗰啲。你而家入落個口咧，係好似馬上，好似好容易混和喺個。好食。係嘛？同埋佢有種似花生嗰種香味。我哋稱之為咧腍啲啦，又唔會太死實實啦。咁我哋而家係咪都可以整呢一個？係啊，嗱，頭先嗰個水咧唔好嘥咗，我哋繼續咧就會落其他材料咯喎，包括咧薑啦、桂圓啦，有糖尿病唔想有糖分咧就唔好落桂圓，同埋仲有熟薏米啦、生薏米啦，落埋呢個叫龍牙百合。好。咁咧，因為呢個係飲品嚟嘅，其實滾一陣就可以啦。我哋大概咧10零分鐘之後就可以咧俾大家試下啦。咁但係有冇話我哋本身呢一個薏米水需要落幾多水去配呢啲材料？我覺得咧又係你想大概有幾多人飲嘅啫。譬如如果你話屋企人有幾個人都一齊飲咧，我哋大概咧就落1 lit 或者到1半咁都 OK 嘅。開咗佢先，佢個顏色好靚嘅，同埋咧你會睇到咧呢啲桂圓肉咧脹卜卜嘅，一粒一粒咁。咁然後仲有剛才話嘅龍牙百合啦，好大朵芽啦，成個渣咧都可以食咗佢。仲有蓮子，仲有生熟薏米，冇加任何糖分嘅。不過打陣飲出嚟咧，我相信咧都會係好清甜嘅。有陣甜甜哋嘅味，嗱我冇加糖分，嗰陣甜味係嘛？係啊，點嚟嘅糖？嗰陣甜味就係嚟自嗰個桂圓肉，你會見到桂圓肉咧，基本上脹卜卜嘅，脹卜卜即係話佢本身係好靚嘅龍眼啦，咁然後咧摘咗落嚟曬乾，咁所以嗰種係果香味。佢有少少似紅棗茶，其實。係跟朋友咁啊，只不過今次冇落紅棗咋。如果中意紅棗嗰種味咧，落翻落去都得嘅。咁有冇話呢一個茶咧係咩人唔適合飲啊，或者唔係好建議佢哋飲咧？係啦，嗱懷孕初期嘅準媽媽咧就要慎用咯。咁點解咧？因為咧佢裏邊有生熟薏米，特別係生薏米。坊間有啲人話會滑胎，其實又未至於咁嚴重嘅。只不過咧，既然係有擔心咧，就情願唔好去暫時唔好試啦。至於其他人咧，我覺得問題都唔大嘅。或者女士們有陣時生理週期容易肚痛啊，手凍腳凍喺嗰啲日子咧，咁你亦都係避免落生熟薏米咯。咁或者係等冇事冇幹啦，精神爽嚟嗰陣時先去飲用啦。咁我一個星期可以飲幾多日咧？如果天氣真係好潮濕，譬如春天嘅話咧，我覺得咧隔2、3日飲咧都可以嘅。但係如果而家已經踏入秋天，天氣開始乾燥咧，我就覺得1個禮拜，除非你係好濕啦，睇自己條脷仔脹晒啦，或者忽然間秋天有陣時都會落雨落到好犀利噶嘛，咁你就可以咧煲咗今日飲完，聽日又飲，咁都可以嘅。我可唔可以就咁雪完之後，第二日帶翻公司？其實咧，你凍嘢咧就濕氣重好多嘅。
咁但係如果天氣真係好熱咧，你又好難要求每一個人咧將啲熱飲咧擺落個口度啊，係咪？我完全明白。如果你真係要飲凍飲品，冇問題，唔好再後加冰，呢個係第一。第二咧就係喺雪櫃攞出嚟嗰陣時，幫手攤一攤先，令到表面啲濕氣咧嗰種霞氣咧冇咁重啊。咁然後你就倒喺個杯度攤一陣，你再飲。又或者睇季節啦，夏天或者初秋咧冇問題嘅。但係到天氣都好凍，明明你個人咧就好凍，就唔知點解你擘大眼咧就要飲杯凍飲嘅咧，我就覺得呢種行為咧，就三思啦，就盡量避免就好啲。咁有冇話我雪喺個雪櫃雪幾多日？我就建議咧雪一兩日咧都已經極限啦。點解？第一冇添加、無防腐劑，乜嘢都冇，自己煲出嚟嘅。同埋咧，佢始終咧佢有啲薏米啦，佢好容易咧就繼續分解釋出一啲即係澱粉質之類嘅，會越嚟越糊口嘅。即係嘅沉澱物會越嚟越多，你飲出嚟咧個口感又冇咁好。面前我有3種蓮子，又睇睇 Alice 你平時接觸邊樣多啲嘅？我諗應該係普通呢啲啩。係咯，你應該見呢個蓮子。我諗呢個就冇乜可能，係你應該冇見過啦。成個蓮蓬啊嘛，好澎湃咁樣啊。好啦，咁啊呢個值得介紹下喎。唔係一定揾到嘅，你去一啲街市檔咧，有陣時都要睇季節，你先會買到。咁佢裏邊呢一粒粒咧。綠色呢啲咧，其實就係新鮮嘅蓮子。我將綠色一粒粒嘅新鮮蓮子搣咗個皮，搣咗殼就變成咗一粒粒新鮮嘅蓮子。食落去，你話俾我聽個口感係點？好大粒喎！好大粒㗎！嗱，溫馨提示你，裏邊有條蓮子心㗎嚇。係喎。有條綠色嘅綠色嗰條蓮子心，但係有作用㗎，唔好抌咗佢啊！愛嚟去心火啊，頭容易有暗瘡嘅人咧就啱晒，將啲蓮子心咧整齊排好，擺喺隻杯入邊，咁然後咧用啲水焗一焗，能夠去心火。好甜喎！好甜，個蓮子好甜。係啊，佢甜個蓮子就好甜嘅。係啊，同埋好鬆化嘅。因為平時喺藥材鋪會買到嘅咧，應該就係呢個乾嘅蓮子。咁兩隻都係乾嘅蓮子，請問有咩分別咧？我見到佢有個衣咯。冇錯，呢個衣我哋稱之為麩質。中秋節咧，我哋成日話我哋食蓮蓉月餅嗰個雙蓮，雙咧就係指湖南，湖南嘅蓮子咧係最出名嘅，呢啲就係正雙蓮啦。外邊咧有一個皮冇去掉嘅，嗰皮對我哋身體好好。咁我哋有3款蓮子啦，會唔會話佢功效上面都有唔同嘅咧？其實功效都一樣嘅，蓮子都係可以咧令我哋咧瞓覺瞓得好啲嘅。咁另外蓮子心咧就可以清心火。我呢度有2隻百合嚟嘅，我會揀呢隻叫做龍牙百合。龍牙百合咧，我拎上手咧，可能大家對比會再大啲，係嘛？你見到好大嘅嗱，普通百合咧就咁樣碎濕濕。係嘛？個對比真係有啲大嘅，咁但係價錢又唔係話大好多倍喎，咁係大隻啲嘅，好似龍嘅牙咁，好似龍牙百合。功效其實差唔多，不過口感就有分別。龍牙百合咧比較完整，咁所以你食出嚟咧個感覺咧就係冇咁碎片式啊。何謂冇咁碎片式咧？冇咁碎濕濕。咁所以如果你做糖水咧，你會感覺咧好實在啲。咁呢隻百合咧本身係碎啲嘅嚇，咁所以咧個食落去嘅口感咧就會冇咁實際咯。我係咪都可以喺啲藥材鋪買？可以㗎。其實你去藥材鋪同佢講，我要靚啲嘅百合，或者你直情識講龍牙百合，咁嗰個售貨員就知道你識貨啦。咁所以好容易買到嘅。咁但係好多人都會擔心薏米水咧偏涼啊嘛，咁可以點解決呢個問題？第一個方法咧就係比例啦。熟薏米如果比較多，你見我而家咧都係嘅，我將個熟薏米咧我係多咗嘅，差唔多到咗咧叫做7:3比例，7成嘅係熟薏米。熟薏米本身咧見大粒啲咧，佢係已經炒過嘅。逢親經過炒，即係經過火嘅嘢咧，佢本身就唔會太寒涼噶啦，而且佢嘅比例咧就比生薏米好明顯係多好多，所以呢個係第一個解決方法。第二個方法咧，你就見我落咗薑，咁落咗薑咧就令至咧嗰種咧寒氣啦，或者係濕咧能夠驅風嘅作用咧會大啲嘅。我一定會堅持咧練皮嘅，點解？因為有去水嘅作用。去水嘅作用咧，令到成個加強版嘅薏米水咧效果更加好。除咗龍牙百合、生熟薏米之外咧，就加咗桂圓肉，好處咧就係凌晨安眠。因為有啲人咧飲品咧，佢總係要有少少味咧，即係唔想太寡。咁所以桂圓嘅作用咧就有2個，第一我嚟調味，另外有少少甜甜地味。第二樣嘢，因為我都講香港人咧生活壓力好大，咁所以蓮子百合咧係可以凌晨安眠，桂圓肉咧其實就係可以補足到呢個作用。所以如果糖尿病人咧佢擔心咧，可以撇除咗佢嘅。咁有唔少人咧都會喺薏米水咧加陳皮噶嘛，咁我想知呢一個加強版薏米水咧會唔會都有啲變奏版嘅咧？可以喎。頭先 Alice 建議嘅陳皮係 OK 嘅，陳皮本身咧就有8個字嘅功效嘅，就係叫做咧和胃理氣。
跟住另外4個字叫燥濕化痰。咩叫和胃理氣咧？女孩子好多時咧，佢話自己食飽咗，係因為咧佢消化唔到，頂住。和胃理氣就係佢令佢咧食完可以消化。你話咁咪大件事，咁食完又食咪好肥咯？唔係嘅，其實你係消化系統唔好咧，你有陣時咧你先會咧肥，甚至乎會腫嘅啫。我有時覺得頂住。冇錯，頂住，所以呢個就唔係一個正常嘅飲食生態嚟嘅。第二樣燥濕化痰咧，就係濕陳皮有去濕嘅作用，特別係有啲老人家嘅小朋友，佢轉季節嗰陣時好容易有啲白痰喺度定住。即係吞唔出㗎，吞唔出㗎，好似都玩口水咁樣撩下咧，陳皮就啱晒你啦。再俾多一樣變奏版，可以加粟米鬚。粟米鬚有咩用？粟米鬚又係去水腫好好喎。去咗街市，成棵粟米買咗翻嚟，唔好抌咗嗰個叫粟米衣，即係個外盒。嗰個粟米鬚亦都唔好抌咗佢，將佢一齊擺落去煲，都有功效。有功效。嗰個去水腫嘅作用咧係好強嘅。咁所以如果你要變奏版咧，下次咧就可以用粟米啦、粟米嘅芯啦，咁然後咧加埋粟米鬚、加埋粟米盒，又係另一個變奏版啦。今日多謝丁姐介紹呢一個加強版嘅薏米水俾大家。如果你中意我哋今日嘅影片咧，記得訂閱我哋健康媽。有咩問題咧，歡迎留言俾我哋啊！好多謝晒，係啦，我哋下次再見啦，下次見，拜拜。拜拜。